好啦，今日翻到嚟咧，咁啊個牆身咧其實咧就鏟晒啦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咧要做嘅嘢咧就牆身咧就係咧就索底油噶啦，係啦，咁啊索咧就索呢一隻即係風車牌嘅水性環保光油啦，係啦，咁啊專嚟用做個底漆啦，咁啊佢個作用咧就係咧將佢個牆身嘅灰咧就同個牆身咧就揦實咗去，係啦，咁樣就唔會咧就跌啲灰出嚟咯，新嘅灰又唔會跌出嚟咯，係啦，咁啊另外咧，琴日咧亦都執清咗個廚房啦，原本廚房係擺架撐嘅，係啦，廚房都鏟晒啦，其實。咁啊，廚房咧就要做咧，就要撈泥咧，就要搭翻咧呢啲咁嘅灶頭個口啊，個崩口啦。因為之前咧就有啲灶頭喺度嘅，咁啊，因為要換櫥櫃咧就拆咗佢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而家咧就要咧就攞啲英泥咧，英泥沙咧就抿翻平佢啦，抿翻平個下仔咁樣咯，係啦，所以咧就搬走晒啲嘢出嚟，係啦，咁樣就可以出面撈泥，然之後就喺度搭咯。咁啊，今日主要嚟講咧就係做呢兩樣嘢啦。好，咁啊就準備開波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收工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個灶頭咧就已經係批咗啲英泥落去啦。啊，咁啊之前咧就係嗰個舊嘅灶頭嚟嘅，咁拆咗之後咧就搭翻啲英泥落去，咁就收翻個口咁樣啦。係啦。咁啊之後咧就會裝翻個櫥櫃啦，呢度就應該係啦。係啦，咁就唔使話有條痕，有啲罅窿窿罅喺度咯。係啦，咁啊，跟住個牆身咧就已經咧就全部咧就索咗啲乾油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咧個牆身咧都有少少令面喺度嘅。係啦，咁啊有啲地方咧就即係你見到咧嗱，手係即係冇灰塵啦，咁樣摸落去咧都唔會有灰塵咧，就代表住咧佢個牆身啲灰咧就同個啲乾油索揦實咗牆身啲灰噶啦，係啦，咁之後就可以批灰噶啦，係啦，其實咧有啲咧比較大嘅窿位咧都已經咧批咗啲黑灰落去啦，好似呢度咁樣啦，呢啲就啱啱批嘅，係啦，咁啊都仲係可以，都未乾嘅，係啦，咁樣跟住就上面啦，上面天花咧一啲窿咧就比較大啦，係啦。咁啊就起晒級咁樣嘅，所以咧就搭咗少少灰黑灰落去先咯，係啦，執個灰，係啦，咁啊之後呢度咧就可以咧就批灰啦，跟住同埋咧地下咧都可以做地台噶啦，係啦，就可以進入下一個工序噶啦，係啦，好，咁啊今日就呢度咁多，拜拜。